牵手愛着你，一生只想往前飛，身邊千山萬水，最終是後悔。如果你不曾心碎，你也不會懂得我傷悲。當我眼中有淚，別問我是為誰，就讓我忘了這一切。好，給我一杯忘情水。多謝大家就過嚟呢度排除萬難同埋好多誘惑啦。因為而家北上嘅誘惑非常之大嘅，大家都可以排除呢啲萬難嚟到我哋 Yoso 教係。首先多謝大家先。男教友就已經都出過現㗎啦，喺我哋個紀錄片裏邊。但係今日咧就多咗2位嘅女教友係啦，因為我哋教主嘅技能已經開發咗啦，係啦，就係有呢個豆腐技能係啦，咁所以係啦，如果有女教友見今日好似女比較多少少係咪？睇嚟都係為咗我而嚟嘅噃，係啦。介紹下我哋啲教友先啦，好唔好啊？企喺呢個講台度講，好嘛？係啦。你聽大波妹有咩反應嘅？而家請問？我而家直頭覺得有少少嘔心，好正常嘅呢個反應。阿陳浩啊，介紹翻呢個愛之針啱啱打完。可以叫我阿浩啊，因為我自己就比較早入教啦。係。咁因為但係條片唔見你喎，你好似飛咗去旅行。係啊，因為即係入咗教嘅關係啊，就之後就去旅行嘅機會多咗啦，因為冇再諗咁多無謂嗰啲嘢啦。咁啊，同埋你有愛滋㗎嘛？係啦。大家好啊，我姓吳㗎。女人嘅經歷都好多。以前後生嘅時候咧，一次就搞2個嘅，一個都唔夠。自從入咗教之後咧，我嘅心靈咧，從未試過咁平靜。有位的士司機嚟咗，係。大家好。自從入咗教之後，我嘅心情同埋我對小朋友嘅忍耐力就高咗啦。咁亦都係因為我有咗呢個教對我嘅影響，我嘅工作能力咧係快咗好多。近排的士牌跌到撲街喎，你點睇咧？唔緊要，因為我知道就算跌到撲街都好，我有 Yoso 支持。我係攝影師阿少啊。咁我喺未入教之前，我一直都好想開到呢個 AV 影音鋪啦。咁我依家已經去擺向到第10間嘅分店啦。我將會去做埋 AV 嘅影音嘅事業，希望可以拍埋 AV 片。我提起 AV 咧，教主都有少説話想講嘅，教主講幾句。教主咧話想依家即刻同阿少現場拍一套 AV 片，係啦，咁就我哋聽埋喺度。性命不能違，請你除衫，請你都除衫。喂，係你唔好講人話住，係你依家唔準許嘅。OK。教主同我講啦。OK，教主話轉頭再嚟講。係你識聽咩？你咁低級。有冇人有問題咧？若然有問題關於入教嘅，可以隨便發問嘅噃。我想問入教幾耐先可以發生關係啊？都係依家上嚟，佢依家忍唔住啦已經。我想問咧，入教之後咧，可唔可以持續發生關係？咁你入教係冇意思嘅，係啊，我介紹你去建興大廈，係啊，裏面可以持續發生關係。寵物可唔可以入教㗎？咩？寵物係。佢話可以嘅，係啦，因為其實實不相瞞啦，其實教主咧以前係做演員嘅，咁佢曾經做過狗嘅《香城嘅娃》嘅片裏面，係啊，貓都做過，係喎，叮當，係喎，哆啦 A 夢，係啦，豬又做過，係喎，佢原來佢就係一個動物嚟嘅前世，所以係冇問題嘅，係啊，同性交合係冇問題嘅。需唔需要奉獻㗎？呢個非常之好啊！作為一個教會，我哋係好需要營運嘅資金嘅。我哋今日就有一件非常之珍貴嘅食物咧，係淨係喺呢度會
俾大家觀賞到嘅。係啦，就係首先佢係一個加大嘅 size 啦，教主係着過嘅，聖膠着咗49次都冇洗到，係啦，咁所以咧，現在我哋係會有一個拍賣嘅儀式嘅。實不相瞞，我哋現在嘅衫咧係量產型嘅，但係呢個咧就係因為其實就因為驚佢着爛嘅當初，咁所以就印咗2件，係啦，但係佢就冇着爛到，咁就把握個機會去斂財啦，我哋當然。我哋底價將為100蚊 ，OK， 咁我哋咧每舉一次手就係50蚊，3、2、1，100蚊，150蚊，200蚊，250蚊，300蚊，350蚊，400蚊，450，係550 600 650哇係。 700 750 800喂850仲有邊度？950仲有邊位？仲有邊位？呢度咁咪1000，俾掌聲！1050 1500 1500，等先，未完嘅，仲有冇？1500，等先，喂，俾我好先得唔得1050啊！1500，你唔好激動啊！1500，好着講嘢啦，我好少喺度。咯。OK 好，1050嘅我哋係咪？1500啊！1500啊！ 1000梗係得啦，你1500萬啦，不如係啦，1500萬啦，不如好嘛？唔係有冇啲烏鴉喺度啊？即係啲烏鴉好中意加翻幾廿蚊咁嗰啲可以攞到噶嘛？1550幾多啊？1501啊！哦係啦，烏鴉出現咗啦。喂，等望下嗰度，1502蚊。係1502，係。哦，2000，好啦。2000，好嘢。我想問我應該收手定係我唔好再低估你哋會繼續啊嘛？收手啦嘛！我幫你 hold 少少好嘛？係好啦。難得你啊小鮮肉，講個名嚟聽下先。阿邦。乜嘢？OK，好。可唔可以起身啊，阿邦？係，我哋都有翻儀式啊，做個交接儀式先，整除褲啊，阿邦，我哋交接啊，而家係。好，多謝你阿邦。嗱，所以啲人話經濟差，我完全唔信。係，我依家都唔信啦。我不知幾人。我相信大家原來依家經濟真係好好啊！我諗亦都因為有我哋教主嘅領導啦，嚇。係啦，係。咁啊，令到大家我哋嘅經濟非常蓬勃嘅。好，多謝大家今日。清咗佢。係。清咗佢。大家覺唔覺得有啲鹹啊？係，因為。全部都係新鮮即做嘅，因為月事來臨啊！我哋教主啱啱問題之前嗌3次之後先知個名啊！有花獻俾哦，哇係有花收添喎，好 hold 住，冇掂地啊 ！OK， 多謝呢位教徒，好多祭品啊！我哋今日有哇，好 thank you。其實小弟就中意 Michael Jackson 嘅，即係有啲絕版嗰啲可以大家下次唔緊要嘅 OK 嘅，係啦，因為我就好唔開心見到佢切卡華而家，因為正話有3位好優秀嘅教徒已經送咗禮物啦，我哋依家係收現金做祭品嘅 OK， 可以隨時歡迎，咁啊我哋係咪現在去翻嗰個模式？係啊，我哋有請香城嘅話嘅成員上翻嚟先啦。喂，放翻嚟啊！大家係趙羅嚟 ，Ronnie。喂，係，大家好，我係何天。大家好，我係阿星啊。大家好，我係阿泰。大家好，我係夏。我係全哥。大家好，我係二哥。大家好，我係周且君啊。喂，呢個一目了然啦，係啊，非常之靚嘅一個海報啦。咁跟住咧，裡面就會有我哋呢個 postcard 嘅東西啦。香城影畫呢個就叫陳亞力影畫。咁我哋就請咗一位好優秀嘅插畫師，就幫我哋畫嘅。咁亞力咁啊嚟咗喎，我哋叫佢嚟埋啊嘛。多謝大家。
支持香城櫻花。係啊！我想問下最難畫係邊個咧？我畫人像概念就係越多輪廓咧就越容易畫嘅，所以我就應該最容易畫嘅。OK 係啦，係啦。阿霞係咪應該最難畫咧？如果係唔係，阿霞最都算容易畫。哦，點解咧？難畫啲可能係阿星咯。哦，阿星比較難畫啲，因為佢嗰種靚仔咧，唔係輪廓好深、好明確嗰隻，所以係好難捉摸到嗰一種靚仔嘅，係。睇嚟你唔係好識分主客喎，而家。難畫啫。係Alex，所以落翻去啦。你嗰隻咧係屬於好易畫嗰隻靚仔。OK。即係 Jeffy 嗰隻就係容易畫嘅。OK。好，阿星跟翻佢落去先。係啊。咁啊，多謝Alex先，俾啲掌聲。多謝。係。然後喂呢個犀利啦！呢個大家第一次見，我都係啱先見嘅，因為啲貨啱先到。大家估唔估到係咩嘅？係 motion flip book 啊。OK， 即係嗰啲，即係大家有翻咁上下年紀應該玩過呢啲嘢㗎啦。逐頁畫嘅，係啦，係逐頁畫嘅，總之好多頁啦，好撚多頁啦。OK， 係啊，咁啊，同埋佢唔係照得嘅啲嘢，佢另外再 design 咗一啲 transition 喺裏面嘅，係啦，咁就一套4本啦，個封套咁樣係啦，我哋就扮翻呢個 VHS 嘅，有冇唔知 VHS 係咩啊？係啦，就係錄影帶啦，係啦，錄影帶啦，即係以前你爺爺睇嗰啲咧，會有脫毒工程啦 ，OK， 即係聖誕毒撚嗰條片啦，中女殘酷物語啦，即係我殺咗阿霞嗰條片啦，末代 MK 愛情故事佢兩位嗰個啦，係啦，然後就流浮山刀手佢嗰個啦 ，OK， 係啦，呢個本身就我唔記得叫咩名啦，本身就係類似香城咩連環圖咁樣嘅，咁我睇完之後我就好唔滿意個名，我就叫做香城作品説話集，係啦，我就改咗，係啦，用作品説話我哋 OK， 係啦，即係大家如果若然買晒嘅話咧，其實都應該都幾重喎啲嘢，咁啊需要有個袋啦，係咪？所以我哋為咗大家嘅着想咧，出埋 tote bag，OK， 係啦。即係比坊間靚好多啦，我哋嘅 tote bag 即係有層嘅，係啊，就唔係典型嗰啲一個長方形就咁兩條帶嗰啲咧，大家明啦，即係有落開 tote bag 民建聯嗰啲啊，係即係嗰啲咧，我哋就唔係民建聯嗰啲嘢嚟嘅。我哋今日嘅老鼠會就完啦，我哋可以食嘢啦。OK， 係啦，焗住喺度落閘，係啊，俾錢。好多謝大家。82，1、2、3，哇！